大家好，我係 Money 姐，真係好耐冇見，好耐冇出片，同埋好耐冇直播，係啦，有冇掛住我把聲呢？咁勁自嗨係嘛？冇人記得你啊！你邊個啊？你邊個啊？邊個嚟嘅你？咁呢排就好似夜王嗰個土地哥咁樣啦，要執翻到凌亂嘅思緒。咁又唔止淨係思緒嘅，即係我成個人嘅狀態啦，我嚟緊嘅方向啦，要做啲乜啦咁樣，都要再重新定位啦，然後就去做咯，朝咗目標去做。我自己都有自己目標咁就所以就呢條片，我覺得係我開始一個新階段之前，我覺得要完整我過往。起碼開咗個台都唔好求其啦咁樣咯，咁所以呢條片應該係短時間內我暫時最後一條片啦。咁開 live 就更加唔知幾時噶啦嚇咁樣咯。咁就所以係都要出翻條片，同埋睇一套戲咁陣間會講嘅，咁就都有啲感想咁樣咯。咁就雖然我就冇正式即係呢段時間啦，冇正式出片啊。再開 live 咁樣咯，但係我都出咗對 short 嘅，咁你突然之間諗起，哇！有我呢條友唔知邊個嚟嘅啊嘛，撳下啲 short 啦，撳下以前啲片啦咁樣，特別係嗰啲圍棋片啊，我嗰啲圍棋片我真係咁多條片入面咧，圍棋片咧真係我嘔心瀝血做咗好耐，我係冇諗過做咁耐，即係唔關佢嘅時間短事，都係其實我以前啲片都唔係好短嘅，我以前啲片都好短時間啫嘛，但係嗰兩條圍棋片真係我嘔心瀝血嘅，但係1000 view 都冇，跟住我就懷疑人生，因為我一直都覺得啲人，我身邊啲人都話想學圍棋啊，想學玩啊，或者間唔中又玩啊，我就覺得係咪會睇會 search 會咩咧咁樣？跟住點知原來冇咁樣，跟住點知調翻轉嗰條心經嗰條片係啊，就 YouTube 係咁幫我推咁樣咯，咁就所以係大心經嗰條片咧，我係好輕鬆地就已經完成咗一條片嘅，同埋嗰陣時真係靈機一觸，會即係覺得我想整條片啦，咁樣就錄一次，然後就 copy 咁就得噶啦嘛，跟住之後嗰啲字幕即係唔係嗰啲相啊啲即係啲字都好簡單嘛 ，copy 打出嚟嘅啫嘛，真係勁快手零壓力之下做完。但係嗰個同圍棋片真係差好遠，我覺得每一個有即係出過片喺 YouTube 嗰度出過片嘅人咧，都一定會，我覺得一定會經歷過一個，即係你好俾心機，你有啲期待，你會覺得有翻啲 view 數或者有翻啲回應嘅片，然後就冇乜反應，跟住你是但求其 hea 咁樣整一條嘢，跟住就哇好多人睇咁樣，跟住係呢個位就係啦，咁所以大家睇下啦，留言啦 like 下啦，咁睇完都可以再睇嘅，我 OK 嘅咁樣咯。係咁就不過真係衷心多謝大家啦，即係由我一開台以嚟去到依家咁樣，其實其實我冇乜點理過台，咁都已經過咗700訂啦咁樣。係啦，我覺得真係靠嗰條心經片波推咁啊，同埋係啊，即係我覺得真係算係咁啊，冇喐過咁樣都有呢個訂閱數，同埋我都知身邊有啲朋友真係由頭到尾都好支持我嘅，咁真係多謝同埋多謝係啦。咁咧我之前都好似有講過，不過我再講多次，即係譬如話出街咧，啲大媽阿叔阿伯嗰啲咧，佢哋開 speaker 咧去聽佢哋啲廢片啊、抖音咧，你就可以開我條心經片大聲咁播翻俾你聽咁樣，即係咩嗰啲咩以魔法對付魔法啊？係咪咁樣講？咁啊講笑啫咁樣。咁就係啦。大家最近幾好嘛？咁呢排咧出街或者翻工啊 office 啦，都多咗人咳啦、唔舒服啦，咁都祝大家身體健康啦，好好保重身體。正式講套戲之前呢，都有2樣嘢想同大家分享翻嘅。第一樣呢，就係我終於都剝咗智慧齒啦。其實咧我係4隻生齊晒嘅出晒嚟嘅。咁咧就我過往嘅認知啦，就係上面嗰2隻咧就其實係正常嘅，冇打橫嘅。咁係下面嗰2隻咧，左右兩邊下面嗰2隻咧都係打橫嘅，同埋頂住隔離嘅咁樣咯。
咁就以往咧去洗牙嗰陣時咧，都照埋 X-ray，佢都有同我講嘅，即係過往嚇都會提一提我痛唔痛㗎？有冇啲咩特別嘅情況啊？咁唔痛嘅就算啦，由得佢啦。但係佢都有建議過，不過咧打橫生就建議你都剝㗎啦。咁我就冇理到佢嘅，因為我覺得唔係最危急啊。同埋其實中間都有啲時間，即係中間都有啲位係會有啲衝動想剝嘅，但係就好貴啦，係啦咁樣咁，所以冇理到。咁就直到今年4月頭啦，咁就再去洗牙。咁咧就再照 X-ray， 然之後就冇得俾我揀啦，即係唔係冇得俾我揀，就係只不過佢係好直接地講話，下面嗰兩隻打橫生點都要掹噶啦，同埋連埋右邊嘅上面嗰隻都要掹，但係左邊上面嗰隻 OK 唔使掹咁樣，即係3隻咁樣咯，就建議我安排時間去搞啦咁樣。佢話咧洗牙即係我洗牙當日4月頭，其實可以剝嘅，即係可以剝埋嘅。咁就建議剝咗右邊嗰兩隻先咁樣咯，跟住我都有問佢嘅，我話咁可唔可以3隻一齊剝？因為咧我就未試過剝牙，同埋未試過剝智慧齒啦，係咪？咁咧我就唔想，因為我好怕痛，我係一個極度怕痛嘅人嚟，我就覺得長痛不如短痛，不如一次過咁樣，我就唔使驚啦，即係驚都係驚一次啫，係咪？驚咩？佢就呆咗，然之後梗係唔得啦，咁樣梗係唔得咁，即係阻止咗我呢樣嘢咧。然之後就話剝咗右邊先，咁樣右邊上下兩隻咁樣，跟住之後再安排時間剝另外一邊啦咁樣，跟住我就覺得係好啦咁樣。咁就佢話可以即日嘅，但我就唔想即日，因為我未剝過啦，同埋我唔知佢之後會有啲咩後遺症，因為我身邊啲 friend 咧都有唔少 friend 有剝過嘅，但係佢哋個反應都唔同啊，有啲就真係會腫或者麻醉針過晒之後就會痛啊唔舒服咁樣，有啲咧就冇事嘅咁樣，咁就所以我都明係因人而異嘅，咁就所以係就唔想，同埋我唔想4月頭即係洗牙嗰陣時即刻做埋，因為我生日嘅嘛，生日之前我仲想食嘢啊嘛，咁所以安排咗生日之後個日11號咁樣，就去剝啦咁樣，右邊上下兩隻一次過剝，跟住咧個過程咧其實好緊張嘅，係啊，未剝過好驚好緊張啦。咁就其實真係打麻醉針，佢打咗2支麻醉針，係打嗰下會唔舒服。咁之後其實冇嘢嘅，但係就下面嗰隻咧，因為打橫啊頂住隔籬嗰隻，所以就要開刀啦。咁樣即係打橫生就要開刀啦，聯針啦，咁樣就都還好，即係3-4個字咗好啦。咁就搞掂咗下面嗰隻嘅，但係個過程裏面咧，會係咁即係作，跟住好似要好大工程。我即係俾我感覺係我隻牙係好硬啦。跟住好難搞咁樣咯，跟住我心諗好似牙咁難搞嘅咩咁樣，跟住作正，跟住就係啊，之後聽到佢講OK 啦咁樣，跟住就去到上面嗰隻咧，我以為上面嗰隻佢都係要咁耐時間，點知咧上面嗰隻勁快咯。20秒都冇就掹咗啦咁樣，因為上面嗰隻係靚仔去打洞嘅咁樣，但係即係當然我冇特別再問啦，即係點解要剝埋上面或者點樣，咁就算啦，佢話要剝就剝，我就唔想，我就唔需要理咁多啦咁樣，但係左邊嘅上面就唔使剝嘅咁樣，咁啊右邊呢兩隻就剝咗啦咁樣，就真係如果醫生所講就3日就真係搞得掂。咁當然啦，我有食止痛藥啦，有消炎啦，咁就所以個過程都唔同嘅。同埋咧，嗰啲止痛藥咧，我額外再買咗，因為佢俾得幾粒我啫。我額外自己再買咗止痛藥，我發覺佢有啲冤嘅時候咧，佢未痛嘅，因為我唔中意痛嘅感覺。佢有少少冤嘅時候，我就食咁樣咯。咁就所以到依家都touch wood OK 冇事，咁就等左邊嗰隻啦。左邊嗰隻咧就5月就去再剝咁樣咯，跟住就。終於都剝咗啦咁樣，但係就真係好似我啲 friend 講，有個窿咯，跟住永遠食嘢到依家都係食完嘢就要係咁啷口啊，撩咁啫，即係唔可以，即係唔係好似以前平時咁樣咧，就咁牙籤牙線咁樣撩就算咯，即係個窿，我覺得真係好煩啊咁樣，係啊咁樣咯，咁就係鬆咗啦咁樣。我有一刻
幻想過，剝咗隻牙，即係剝咗隻牙，塊面會唔會瘦啲啊嘛？都冇嘅，係發緊夢啊，係唔會嘅。咁樣即係塊面都係咁圓咕碌咁覺得。跟住但係啊，咁就5月啦，等5月剝左邊嗰隻啦，咁樣咯。咁又係剝牙嘅經歷咁。因為我真係希望 touch 左邊嗰隻同右邊咁樣叫做順順利利咁樣就3日左右，3日內啦，咁就已經搞掂啦咁樣。跟住第二樣嘢咧，想講嘅咧就係關於生日，係啦，生日咧就去咗海洋公園啦咁樣。咁我都有出咗少少 short 嘅，同埋都有出條片嘅，係啦。咁就好笑，我咧點解想去海洋公園？因為咧我其實真係好耐冇去過海洋公園嘅啦。同埋咧，我嘅印象咧，海洋公園咧係有水族館噶嘛，即係我細細個去嗰陣時係有個水族館，水族館啦、鯊魚館啦咁樣啦。咁咧而水族館咧，我印象咧係有記得成3-4層嘅，我係好中意喺最頂嗰度逐層行落去3-4層噶嘛，係咪？跟住咧點知我嗰日去即係生日咁樣去啦，咁又發覺咦點解唔同嘅？跟住即係去完兜完一個圈，我覺得唔同。我細個嗰陣時因為覺得有啲奇怪啦，但係我就冇專登再去search 啲乜揾啲乜嘅，我就覺得好奇怪。跟住行一大輪住走之前咧，我就覺得係咪我睇漏咗咧？係啦，係咪其實有另外一個我真係記得有3-4層嘅咧咁樣。跟住之後再望翻個地圖，跟住再去多次，跟住都係咁，都係呢個嚟啫，我冇行錯啊，係呢得呢一個啫喎。跟住帶咗個疑問啦，跟住之後過咗幾日，然之後就覺得都係覺得迎住點解同我想象中有出入嘅咧？跟住就 search 啦，跟住啲字眼咧都唔係咁容易 search，我都撳多2次3次，跟住先 search 到原來佢咧嗰個水族館咧喺。即係我細個睇開個水族館啦，佢喺2011年嘅1月2號就已經 close 咗，佢就移動晒啲魚啊嗰啲海類嘢咁樣，即係然後移動晒去另個即係新呢個位啦，跟住就鯊魚館又搬咗去另外一度，即係原來係唔係我想象之中咁樣嘅，跟住所以我就覺得係咯，我就覺得奇怪，唔係我想象之中咁樣，所以我想象之中啊係掠啊添。想像之中嗰個水族館一層一層嗰個咧，就係永遠都喺個回憶入面啦，咁樣咯。咁同埋原來生日咧就有啲免費，即係有啲 coupon 嘅，唔係免費，即係免費入場啦。跟住咁佢有 coupon 嘅，咁即係買嘢啊、食嘢咁樣有或者玩嗰啲攤位遊戲有啲折扣嘅。咁我就唔會用得晒啦。同埋裡面食嘢就算折咗都好貴啦，同埋都係好多人啦，即係食嘢嗰度啲餐廳嗰啲。咁我就將啲 coupon 送晒俾人。咁樣咯，咁我送咗俾2個人嘅，有一個咧就係一對母子，我見到佢喺餐廳門口咁樣俾咗張嘢食嗰啲 coupon 佢啦，跟住另外其他嗰啲咧我就俾咗修女，因為咧當我行即係喺公園遊蕩啊嗰陣時，我見到一批即係5-6個修女啦，跟住嗰陣時就修女咁樣啦，我就咩細個。我好似我冇記錯個名咧，好似叫咩修女也瘋狂，係咪叫媽媽咪啊定咩？定2套戲嚟嘅，唔記得咗。即總之我諗起套戲啦，修女也瘋狂，跟住同埋佢哋嗰個團體，即係佢哋嗰制服我認得邊個團體嘅咁樣咯。跟住就諗起點解一班修女會喺度嘅咧？跟住後尾就發覺啲修女咧就同啲小朋友啲少數族裔嘅小朋友傾偈，我就知道佢哋做義工帶啲小朋友過嚟玩咁樣咯，所以就一班修女度，咁我就覺得橫掂都係就俾啲 coupon 佢哋啦咁樣，所以成沓剩餘嗰啲 coupon 就俾晒佢哋啦咁樣咯，係啊，跟住就即係起碼唔使嘥咗啲 coupon 啦咁樣，同埋咧去即係成個海洋公園咧。最舒服嘅溫度咧，就係個企鵝館。即係當然佢有寫嘅話，唔知咩幾度至10度咁樣啦，會凍啦。但係其實咧入到我就覺得啱啱好舒服，因為出面都曬嘅熱嘅咁樣咯。咁就同埋咧真係唔同晒㗎啦，即係我啲嗰啲咩大鄉里出醒啊嘛咁咧。入到去嗰陣時，佢已經冇地圖嘅，因為以前我記得咧係有啲實體地圖一本本嘅一沓咁樣咧，你可以望住地圖咁樣揾嘅嘛。原來已經冇㗎啦，所以咧佢就話可以開個網頁去睇地圖啊，即係我心諗唔會咁樣做啦。咁佢有地圖嘛，我咪影咗張相咯咁樣。
咁我就畏高，我唔搭纜車噶啦。咁我而家咩海洋列車啊嘛，咁樣幾分鐘啫咁樣咯。跟住好笑嘅，嗰啲職員咧應該係做到麻木咗嘅。點解咧？因為海洋公園你早少少，即係嗰日生日你就唔好即係你冇 walk in 啦，你就係要即係早啲去 book 嘅咁樣咯。跟住你去到入場嗰陣時，咁佢知道佢掃曲噶嘛，知道你嘅生日，然之後都會講聲生日快樂，但係佢目無表情咁樣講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快樂咁樣。咁跟住我覺得係佢做到，佢哋都做到麻木咗噶啦咁樣，同埋好多團體啊，即係有學校啦，帶小朋友啦，幼稚園啦咁樣啦，跟住亦都有啲旅遊團咁樣，或者啲南亞裔東南亞嗰啲又有一團人咁樣啦，跟住即係去咯，都多人嘅，雖然係平日咁樣，其實基本上就係咁樣咯，即係好耐冇去過。咁就同埋嗰個係咪叫威威劇場海豚咧？睇海豚海獅表演嗰個咧，我覺得好悶咯。係啊，我又去睇嘅，即係去12點3咁樣開場咁樣啦。咁我又睇嘅，但我睇咗一段時間，佢就講一啲故事背景講得好冗長嘅。咁啲海豚出嚟跳下咁樣，但係就好悶啦，係真係好悶。我懷疑隻海豚唔知係咪餓親啊！佢啲指令咧，佢成試咗2-3次，明明係 A 點先，然之後游過去 B 點，咁佢錯晒啦，又係成日都去 B 先去 A 咁樣咯。咁所以覺得佢咪餓親咧咁樣，跟住就冇睇晒成場啦，同埋真係悶咯咁樣咯。跟住就算，跟住兜下呢兜下路咁樣就走啦咁樣咯。所以就係啦，今年我生日就係咁樣過咯。咁呢段時間咧，我都有睇戲嘅，《尋秦記》啊，《夜王》啊，《衝鋒火拼》啊，咁咧衝鋒火拼咧有一幕咧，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咁去到叫做高潮嗰個位啦，咁啊火拼緊嘅啦，咁喺商場入面，咁啲賊咧就等啲人質攬住嗰個石油氣罐啦，跟住然之後揾啲保鮮紙包住咁樣咯，一層一層咁樣包。所以我見到咁樣嗰個畫面，我就覺得咦，又幾特別喎，又冇諗到呢條橋啦咁樣。跟住事後咧，我之後上網睇翻啲應該 IG 嚟嘅，見到啲人咧又 cap 咗一個圖出呢個畫面出嚟啦。然之後就講就好似順豐包貨，即係你收到你嗌咗叫即係上網買嘢啦咁樣，順豐啲貨到咗你就拆咯，你就好難拆咯，因為咧佢哋好穩陣嘅，順豐真係好穩陣，咁你一層一層包住噶嘛，咁你就唔會，就算你戒到你都唔會一兩下就戒到嘅，佢係勁厚嘅，跟住之後你戒到完之後，可能又要剪又要戒咁你先至開到拆到出嚟咯，所以嗰下就好有畫面，覺得係冇錯，勁似拆順豐嗰啲膠咁樣咯。咁同埋都有睇咗一套嘅叫人命資源，都係我想分享少少嘅，咁就 Human Resources 咁樣。咁咧其實我就冇睇過呢套導演嘅戲嘅，係啦。咁我唔係因為啲導演或者啲演員我先睇呢套戲嘅，我就覺得套戲嘅名啦，即係我自己嘅 HR 嘛，我就覺得有幾貼近咧，即係貼近我想象之中嘅咧咁樣咯。咁就都要坦白講嘅，就同我想象中係完全唔同嘅，係啦。咁就但係咧，我亦都覺得有佢好睇嘅地方咁樣咯。咁當然啦，亦都有啲影評，即係我開始會講套戲嘅內容會有少少劇透啦。如果你真係好想睇而唔想聽住嘅，咁你可以 stop 或者你睇完之後再翻嚟睇啦咁樣。呢啲咧係啲開台啲影評嗰啲指定對白嚟噶嘛，即係好多人都好驚劇透啊嘛，係咪一定要講呢啲啊嘛？咁就anyway，咁呢套戲我就唔認為係主流嘅，我唔認為喺香港係一套好主流嘅戲咁樣，但我覺得係有佢好睇嘅地方。我陣間會講好睇嗰個位喺邊度咯。咁就嗰個其實個簡介咧，我都覺得睇完套戲之後再望翻個簡介，我就覺得呢個簡介其實都寫得幾辛苦嘅，因為咧其實套戲咧就幾節奏慢啦，我甚至乎係用平平淡淡嚟形容呢套戲嘅劇情嘅。咁就所以咧，佢喺咁平淡嘅劇情內容裏面抽啲位出嚟寫呢個簡介咧，我都覺得係算係咁嘅咁樣。即係其實個簡介都係講女主角好嗰個寡婦唔開心，跟住老細鬧人就整走人，然後請人又好難，跟住請人嘅時候又遇到啲咩人咁樣。
咁就同埋難得請咗新人翻嚟，然後發覺佢都係受足咁多日氣咁樣，跟住然之後咁佢自己又有 BB 咁個 BB 將來係點咧？咁樣即係我覺得睇完套戲之後，你再望翻個簡介就會有我頭先個感覺，就好難得地知道呢啲簡介出嚟咯。咁樣所以我覺得你寫到咁樣都好難得嘅啦。咁咧就同埋你睇到一個簡介嘅時候咧，包括我自己都係啦。我未睇套戲，我睇到個簡介嘅時候，我就個腦裡面其實或多或少都會有啲畫面嘅，即係可能會畫面喺度諗，即係我都會諗㗎嘛，我都會諗係喎，咁係 interview 嘅時候係咪遇到啲怪人咧？因為我做 HR 嘅經驗，坦白講真係唔算多嘅，即係對比其他有啲人10年20年咁樣，我啲好少經驗嘅啫。但係我都有 in 人嘅經驗嘅。咁係咪遇到啲奇形怪狀、奇輪怪怪嘅人咧？咁樣定係話會 office 俾上司或者俾老細鬧咧？咁又或者係咪會有啲 shot 係影到嗰個主角或者同佢老公係好辛酸、好喊苦喊忽、好慘咧？咁套戲裏面咧係完全冇呢啲嘅，係啦咁樣，所以我就話有出入咁樣，同我想象之中，同埋節奏咧係好慢嘅，係啦。咁我一路睇嘅時候咧，我就一路已經諗，其實香港地求其一個中產嘅過往一星期所發生嘅事，其實都會精彩過呢套戲嘅劇情咯，係啦。咁但係節奏慢係咪唔好睇？唔係嘅，我覺得係好睇嘅。我預備要講點樣好睇法啦咁樣。我係好中意佢嗰種嘅留白啊，係啦。佢留白嗰個位，佢啲劇情係留白嘅啦。佢演員嗰個感受想法都係留白嘅，同埋甚至乎導演透過呢套戲想帶出嘅主要想帶出嘅嘢咧，我都覺得佢係留白嘅。呢三樣嘢都係留白嘅。點解我咁講咧？劇情留白咧，即係其實佢意思係我哋可能香港人啦咁樣，我就係講香港人先啦。普遍習慣咗係希望得到一啲清晰啲嘅表達方式，即係譬如話A 演員同 B 演員佢哋有對話有劇情，咁就希望可以喺啲對話裏面直接表達地A 好唔中意B 又想攻擊翻A 咁樣，即係會想直接坦白地講嘅，透過一啲對白或者一啲嘅反應出嚟咁樣咯。咁咧呢套戲咧啲劇情係冇嘅，佢好多位唔係淨係個結局留白，佢中間好多位都係留白嘅，係啦，要你自己去想像啦，或者係甚至乎你試下代入個角色，你係俾咗係你會點揀咧？咁樣佢中間好多個位都係留白，跟住同埋演員嗰個感受想法啦。點解話都係留白咧？就係因為佢其實對白真係唔算好多嘅，但係佢透過出面外界環境同埋一啲即係主角或者演員嘅反應咯，係啦，佢哋嘅反應，佢哋嘅回應好短嘅啫，即係得個幾秒，好短。然之後你就要去感受或者你估計佢哋諗緊啲乜，係啦咁樣。所以呢啲話我都形容係用留白去形容咯，而唔係好直接了當地我好嬲，然之後掉嘢或者即係唔係有呢啲嘅，要你自己去真係 feel 下，感覺一下你認為個演員或者個角色佢係感受緊啲乜，諗緊啲乜咁樣咯。跟住係啦，就算咧點解我頭先話導演想帶出嚟嗰個 message 啊，係啊，點解都話係留白咧？因為咧，好似我睇套戲嗰陣時咧，正式播呢套戲之前咧，佢就話導演就專登有5分鐘左右嘅對話啦、説話啦，就特登錄製咗俾我哋香港人嘅。咁就完晒成場之後，就留低多幾分鐘，然之後佢就播出嚟啦咁樣。咁我都有留低，都有睇嘅。咁睇完嗰5分鐘之後，佢其實都冇明確地講話其實呢套戲我就想帶出個 message 係1、2、3、4咁樣。佢唔係，佢冇嘅，即係佢都係一啲嘅我形容係又係留白咯，就係你 get 到嘅係乜就係乜咯，係啦。咁咧呢種我會形容呢一種嘅留白咧係唔係位置式、不位置式嘅留白。咁我其實幾中意嘅。點樣叫不位置式咧？就係我啦，唔講其他啦，即係我以前咧過往咧都係中意啲直接啲、坦白啲嘅。
可能社會上或者環境啊、氣候，即係環境啊，係社會啊或者環境發生咗啲事，然之後我就唔識，或者我覺得個腦一片空白，我就想人哋話俾我聽，其實我係應該點樣諗，應該點樣做。咁呢啲叫餵知識嘛，即係直接餵你一個你應該點樣諗，你應該點樣做。但係咧呢套戲咧就係冇呢樣嘢嘅，佢就係你認為係乜，你當係呢個狀態 get 到係乜，咁就係乜咁。我覺得呢個非餵知識嘅留白，我覺得係幾好嘅。特別係呢段時間都充斥住，唔係淨係呢2-3個月啦，可能呢大半年啦，都充斥住好多戲，即係香港上映嘅戲都係好緊湊啦，好緊張刺激啦，好啲劇情好緊張啦，咁樣刺激咗你個腦啦，咁就即係當係啲咁多戲圍繞住咁緊張刺激嘅時候，有套戲係個節奏係咁慢嘅，咁多留白位俾你去思考、去諗嘅，咁我又覺得唔錯啊，幾好啊！即係呢個位係可以，即係我覺得係幾舒服咯，係幾緩衝嘅。即係當身邊我都係好刺激、好緊張嘅時候，有套戲係咁淡淡然、咁平靜、咁日常生活，可能你自己返工面對嘅嘢都刺激過去，咁呢個話我就覺得係唔錯嘅。咁有啲場合咧都可以講一講嘅，簡單講一講。其實咧中間咧成套戲有好多位咧都係有啲重複嘅，係啦，即係啲場合重複又重複咁樣咯。譬如話聽收音機啦、聽新聞啦，咁兩公婆即係男女主角嘅習慣嚟嘅，佢哋揸車會聽，食早餐會聽咁樣咯。呢啲係佢吸收資訊嘅渠道啊。咁就同埋洗車啦，洗車都係一啲洗咗2次咁樣咯。但係同埋我幾中意洗車呢個嘅場合㗎，即係我覺得你眼見就係架車即係被洗緊啦。咁但係個女主角坐喺架車入面嘅時候，我覺得呢個都係佢整頓佢思緒嗰個位咯。係啊，車有車嘅清潔，佢內在都有佢內在嘅調整思維嗰個心態咯。咁另外就係揸車翻屋企啦，因為揸車翻屋企都有幾轉嘅，咁同埋都有唔同嘅情況發生。咁佢形容咧，佢哋揸車，佢哋私家車嚟嘅，咁啊揸車翻屋企嗰條係單程路嚟嘅。咁但係咧，永遠都有啲揸電單車嘅人咧，話明單程路嘛係咪？咁但係咧，揸電單車嗰啲人咧，永遠都有啲唔守規矩嘅人啦，就逆線，咁就同主角佢哋打對台。咁樣咯，咁其他私家車都會覺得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就讓佢哋嘅。但係咧，呢兩公婆咧就有啲話，其實特別係個老公啦，都會企硬嘅。又唔係我哋錯，做咩要讓？唔準讓咁樣咯。咁同埋覆診啦，咁覆診嗰度睇醫生啦，咁 total 即係女主角有咗嘛，咁佢就 total 睇咗4次，覆診咗4次。咁2次就自己睇，2次就老公陪睇嘅。咁同埋 BB 超聲波相啦，其實一開波咧都已經係有張相喺度噶啦，已經 show 咗成10幾20秒，但係就冇乜聲嘅，好靜嘅。跟住之後就開始有啲聲啦，然之後就個畫面就移向咗知道個女主角去睇醫生咁樣咯。咁呢個係一個係一開頭咁樣咯，同埋中間都有㗎，不斷有影啲彈啲 BB 相嘅超聲波出嚟咁樣咯。咁係啊，咁同埋講多少少啦。點解話覆診嗰度睇4次，頭嗰2次女主角自己睇，另外之後嗰2次就老公陪睇咧？就係因為咧一開波開場嘅時候咧，女主角知道佢自己有咗，但係佢就冇出聲，佢冇講俾身邊任何人知，阿媽唔知，老公唔知，咁就係透過啲新聞。係啊，即係新聞就會播啲經濟又唔好啊，跟住啲新聞就話啲政府又叫人哋小心啲，點樣保護自己啊，因為又有啲槍戰啊、混亂啊等等嘅情況會發生咁樣。咁所以咧呢啲位咧加埋女主角啲表情啦、狀態啦，你就會連結，你就會估計女主角可能唔想要個 BB 係啦咁樣咯。呢啲係估計啫，女主角冇開口表達過，佢有呢個意思嘅，但係你會估咯。呢啲就係覺得呢啲留白嘅話，其實係幾好嘅，唔錯咁樣咯。跟住就係啦，跟住咧好笑嘅，佢睇咗2次醫生啊嘛，係咪？咁佢睇咗佢先後睇咗
2次，自己一個睇咗2次醫生。咁就醫生又有教佢啦，又教佢你如果夜晚瞓得唔好，或者覺得好唔開心，你就游下水，跟住又或者喺啲跑步機嗰度慢行咁樣咯。跟住咧佢就有超聲波嘅相噶嘛，咁佢咧又唔捨得掉張超聲波嘅相，但係兩公婆住，咁又唔想俾個老公發現佢有 BB， 咁佢仍然都係處於講定唔講嘅狀態，或者幾時講嘅狀態。咁佢將相點樣做咧？佢將呢個超聲波嘅相攝咗喺雜物房。呢個雜物房咧，佢哋擺咗唔同嘅垃圾嘢啦。咁雜物房有一堆嘅垃圾嘢，嗰一堆嘅垃圾嘢其中一樣咧係一本說明書嚟嘅。唔知咩廚具唔知咩煲嘅說明書咁樣啦，佢就將呢個超聲波嘅相攝咗喺呢個說明書度，因為 suppose 係唔會無啦啦抄雜物房，然之後拎本說明書嚟睇噶嘛，咁所以佢就攝咗喺呢個位咁樣咯，跟住就hold 住，即係成個情況就 hold 住諗緊，係講唔講，幾時講，還是直接落咗去咧，唔要咧咁樣。呢個係佢我估算佢嗰個掙扎位啦，咁樣咯，咁所以就冇話到俾個老公聽佢有咗嘅。咁之後就發生咗一啲事啦，咁就有意外炒車，咁就輕傷嚟嘅啫，但係就護士就問個女主角，咁就你使咪即係建議佢照 X-ray 啦，你有冇 BB 啊咁樣咯，跟住就靜咗啦。咁而個老公咧冇幫佢搶答話冇嘅，因為佢都渴望係有噶嘛，個老公係好渴望有 BB 嘅。咁就見個女主角冇回應咧，有猶豫啦。然之後個老公個心情就係好渴望有，可能真係會有嘅喎。然之後就幫個老婆答，因為個老婆即係個女主角係靜默嘅，冇出聲嘅，因為佢自己知佢自己有，但係又唔想即係講與唔講之間就靜咗啦。呢個時候老公就搶答就話咁 check 咯咁啊，跟住一 check 就好明顯有啦，係咪？跟住之後就轉醫生啦，即係本身女主角睇開嗰個女醫生就冇睇啦，個女主角都冇講到佢睇開嗰個嘅，咁就今次嚟入咗醫院，咁就直接轉咗去另外一個男醫生咁樣，就老公陪佢睇啦，又睇咗2轉咁樣，佢個身體情況係點，第幾個禮拜咁樣就好開心啦。然之後個後續就係揾學校啦咁樣，有咗都未夠3-4個月就已經穩定一間好，佢哋認為啦，當地係好嘅學校啦，之後留位啦咁樣要即係當然要俾夠錢啦咁樣，跟住但係佢哋都捨得俾呢嚿錢去為咗小朋友咁樣咯，咁就係啦，所以我就話去到係啦，跟住咧引申咗啲咩咧？引申咗咧就係個老公就對佢好好啦，即係好錫個老婆啦，即係佢其實不嬲都好錫個女主角嘅，咁就只不過係知道佢有咗就更加開心啦，佢一直都好想有 BB 嘛，係咪？跟住咧就去到引申到咧執屋。咁一執屋咧，有一次個女主角翻到屋企嘅時候，打開門就見到一沓即係雜物房搬出嚟嘅嘢啦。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嗰本嘅說明書。咁佢認得嗰本說明書，因為佢攝咗嗰個超聲波上喺入邊噶嘛，係咪？咁佢嗰下咧，其實佢都係冇出聲嘅，佢都係靠佢個表情，然後加埋我哋過往睇套戲，即係之前睇呢套戲，知道一啲嘅劇情，你又係自動腦補咯，去估咯。咁佢呢下係咪好驚咧？佢嗰一下都會諗死啦！老公如果見到張超聲波相係其實好早已經有噶啦，咁佢會唔會話我唔講俾佢聽咧？咁樣啦，咁當下咧啲觀眾可能有機會你睇到嗰幕，你都會估嘅，你都會估佢會唔會揭開裏面嗱？會揭開，即係我嗰一下都會諗嘅，可唔可以揭開嗰本說明書，發覺張 BB 相喺入面咧？嗱，如果喺度咧，就有機會個老公冇睇到嘅。咁如果係冇喺度，或者可能係老公拎咗出嚟已經知啦咁樣咯。咁就又再個鏡頭就望一望，影住個老公啦。咁個老公又若無其事喎，就繼續打掃啊、抹嘢、整嘢咁樣咯，就好 welcome，真係好開心啊！老婆翻嚟咁樣咯。咁係啦，咁而點解我話劇情都係留白咧？就係其中一個一幕咧，就係呢個位都冇交代到個老公其實知定唔知嘅，係啦咁樣咯。即係呢啲位咧，咁我就覺得我就係幾呢啲位其實幾 enjoy 嘅，我就覺得即係幾好啊，唔使下講到明啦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啲位就係即係當然套戲裏面
都成2個零鐘嘅，係啊。咁如果大家想睇，我都覺得你會可能會發現有其他唔同嘅場合啊，會或者為你嚟講係特別啲咁樣，你有感觸啲、感動啲都有嘅，我覺得。但係頭先講嗰幾個情景，我就覺得係幾特別咯。同埋呢度想講埋，我覺得佢揀女主角揀得幾好嘅。我一開波我都講啦，我係唔識我孤陋寡聞，係啦，我唔識呢個女主角嘅。但係咧，點解我話揀呢個女主角揀得幾好咧？就係其實咧，你一望呢個女主角個樣咧，就已經知道佢個樣都已經係有心事嘅人啦，有少少沉重啦，內心有好多想法，同埋佢都係好配合別人嘅人嚟嘅，即係佢微笑好好 OK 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佢揀角係幾好，因為其實一望佢樣就已經係呢一類人嚟嘅，同埋都貼合翻呢個女主角嗰個性格嘅咁樣咯。咁就係啦，咁去到都想講一講啦。其實呢個留白咧，我覺得個節奏慢啦，其實係想其中一樣嘢，我覺得係可以提大家嘅就係唔好麻木咯。即係我頭先都講成套戲裏面係其實冇乜劇情可言嘅，跟住但係就係唔好麻木咯。即係可能日常生活裏面呢啲位下好悶啫，都發生過唔少次，或者可能自己嘅生活都已經有無數個呢啲畫面出現，但係就係唔好去麻木，覺得係係咁就係咁咯，係啦。同埋咧，我覺得個名咧，點解個 human resources 咧係職場上就係人力資源啦 HR 啦咁樣，但係其實另外一個方面睇，其實係成個地球啦、社會嘅資源啦係有限㗎，係唔會無限㗎嘛。即係就算唔係我哋呢一世，或者唔係我哋呢一代，或者都唔係下一代，可能下代就已經開始好緊張，或者係已經開始有，同埋依家又開始打仗都越嚟越頻密啊嘛，係咪？咁終係會有完嘅一日㗎。咁點樣去未雨綢繆咧？點樣可以團結所有嘅人去資源整合咁樣？呢啲話我覺得係可以諗一諗咯。即係當然我哋個人嚟講，冇即係會有一種無力感嘅，會覺得好似好悲啊，或者好似咩？但係其實可以去呢方面去有一個提醒咯，係資源係會有用完嘅一刻嘅咁啊。咁就同埋都會有啲人啦，就會覺得睇完成套戲係咪暗示或者明示叫人哋唔好刪啊咁樣啦？但係咧，我就調翻轉嘅，我就反而係覺得唔係叫你唔好刪，而係你成個環境、成個大環境、大方向都係咁嘅情況，即係經濟又好，社會狀況又好，都係咁嘅情況之下，你如果仍然選擇要刪，咁你嘅責任有幾大？你負唔負到咧？或者你願唔願意承擔翻你嘅選擇咧？咁啊，即係選擇帶嚟嘅後果。我覺得係反而呢個係重過係咪話叫人哋唔好刪？我覺得唔係咁樣樣，而係你有冇你願唔願意為你嘅選擇而承擔個後果？係咁，點解啲人會怨或者會成日呻會後悔？就係我揀咗，但係我唔想要個後果嘛。咁樣咁係呢個位，我覺得係值得反思嘅咁樣咯。咁就同埋我個人建議啦。咁如果我覺得真係想入場睇啦，我覺得可以 tune 一 tune 內心個焦點嘅，係啦，即係嗰個焦點唔好放晒喺劇情推進或者個進度嗰度咧。因為如果你就係覺得要有好勁嘅劇情高潮起伏嗰啲，你會覺得唔好睇嘅，你會覺得瞓覺好悶嘅。但係如果你個焦點咧可以放喺其實我喺呢家呢個世代可以點樣揀，願意點樣揀，即係即使呢個世界幾混亂都好，你會點樣做咧？我覺得呢個係你可以放，即係你可以放個焦點喺呢度，然之後入場睇咯，或者你空白都得，你可能成個腦咩都冇，然之後入去睇，我覺得都可以嘅咁樣。所以我個人建議，我都會覺得其實都值得入場睇嘅。雖然唔係主流，即係更加冇得比啦，冇得同咩夜王嗰啲或者好勁嘅卡士嗰啲戲去比咧，冇得咁樣比啦。但係我都覺得咁激動嘅，即係咁多咁刺激嘅戲裏面有一種淡淡然嘅戲，我覺得係可以值得睇。
咁講完套戲啦，咁咧就係啦，臨 last 啦，就想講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嗰個玉子將軍韓寶，跟住我覺得咧麥記真係做到嘢，我覺得請到古山同埋孫軒咁樣去一 pair 咁樣出嚟，仲要佢唔係就咁就咁行企出嚟賣廣告，佢唱歌喎，仲要出埋卡喎，係啊冇錯，我就想講啲卡啦。如果大家食完之後有啲卡嘅話，或者你哋唔要啲卡啦咁俾我要嘅，係多都唔緊要，或者重複咗都唔緊要，我 OK 嘅咁樣私心嚟咪私心嚟，跟住同埋係真係我睇完之後我就覺得麥當勞真係比我想象中更加有錢。你諗下呢個卡士喎，係仲要唱歌啦，仲要開埋 live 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比我想象中係勁有錢咯麥當勞咁就同埋另外一樣嘢啦，就係我唔知但有幾多人會睇到呢一 part 啦，睇到最後啦。咁如果呢條片過到100 view 嘅話，我今年即係2026年啦，今年內開多一次 live 咁樣咯。不過當然過到先算啦。跟住我就灰嘅，我就你睇下我以前過往嗰啲片，我就唔認為會過到嘅。即係或者可能下年先至過到，咁唔計啦，唔會開。但係如果可能呢個零兩個月內咁樣過到100 view 嘅話，我覺得我可以，即係我承諾啦，我可以今年內26年內開多一次 live。咁啊，都係當然睇 view 數啦，睇下有幾多個真係聽到最後啦，咁樣咁就係咯，去到呢度啦，咁有緣再見啦，多謝大家。